呢條片要同大家記錄咧，我拆盲盒，因為咧我啱先喺一個 pop-up store 嗰度買咗咁大袋啦，我諗有10幾隻嘅盲盒，咁而家咧就拆啦。啱先咧開錄之前已經拆咗一個，呢個係一個 Dell 嘅鎖匙扣啦，佢係咧扮緊一粒藍莓，哎呀又拍爛咗，佢係扮緊一粒藍莓嘅波板糖，好可愛。仲有呢個套，拆多個先，我買咗第2個。佢係咁樣㗎，你估呢粒係咩？你估咗先啦。Daisy 啊！佢後面有咁多款。Daisy 係我哋嘅好朋友，成日拆親盲盒都有佢份。係最少都有2隻。喂，唔同㗎。哦，係 Mini 啊，係咪啊？定 Mickey 嚟 ？Mini 呢個係咩水果啊？得得，係 Peach 啊，好可愛啊！如果拆咗支棍咧，佢就可以咁樣攝住自己一個咯。我哋啱先咧去咗南昌 D-Walk 嗰個 Miniso Pop Up 啦，跟住佢所有呢啲盲盒都做緊特價，好似今日拆最貴嘅盲盒咧都只係30蚊，最平嗰個呢個啱先呢個好似係15蚊一粒咯。好，而家我哋拆呢個公主，佢好似一個馬卡龍嘅盒咁樣，咁佢有幾個款嘅隱藏款，應該我都冇咁好手氣㗎啦。你希望係咩公主啊？小飛象公主。冇啊，冇小飛象。美人魚公主。美人魚係隱藏款咯，我覺得我冇咁幸運咯。咁米奇老鼠啊？其實佢已經有張卡喺入面啦，不過我唔想睇住。呢個之前我見到咧都好想買，不過我覺得好貴，所以冇買。粉紅色係木蘭，我同木蘭即係成日有一種情喺入面啊！每次我抽出啲公主都有木蘭粉嘅，雖然我都中意。木蘭同 Daisy。點樣開㗎？你幫我研究下，睇睇有冇得開嘅，好似有㗎，定係冇咧？冇吧？唔係啊，佢呢度個蓋話有得開㗎，你幫我睇下點開。我拆咗粒先，嘻嘻。我嘅要求好低㗎咋，只要唔好撞款就得㗎啦。咦？開咗啦，睇下。哦，好，佢開咗之後咧咁樣，跟住佢原來咧有一個遮咧係可以組裝，跟住咧插喺呢度有個窿嗰度，哇好可愛啊！其實呢個都好，今日拆嘅第4粒，佢入面有張卡我都唔睇先。喂，呢個袋係咪唔同啊？啱先係白色嘅喎，會唔會呢個係特別版？真係㗎？喂，你唔好咁樣，你咁俾咁大期望我，真唔係 Abby 我唔開心啊！誒唔係，呢個係 Aurora， 佢都應該有點樣？啱先係0啊，定係？唔得。Aurora， 好，繼續。跟住咧都係拆公主。呢個另一個公主我唔係好知係咩嚟其實，不過我見佢咁平，所以又買咗啦。咁咧佢係嗰啲好 Q 版公主 style 嚟嘅，試下先。好正，一次我拆咁多盲盒，仲要今日好平咧，好似唔使錢咁樣。呢個係咪已經有 hint 㗎啦？呢個黃色，呢個。係啊。Bell 啊。呢係個蠟燭啊。嚇！好拆。係白雪啊！咁呢個，哦呢個係佢個裙，所以咁樣2嚿嘢合埋。
噔噔，所以佢下面可以裝嘢嘅，但我係唔知佢咁細個窿係愛嚟裝乜。但係其實如果佢冇咗下面嗰個咧，都幾 creepy 喎，呢嚿嘢，好搞笑。白雪都係我一個成日抽到公主嘅盲盒嘅一個人物。你有咩唔係成日抽到嘅？Ariel， 我最中意嘅 Ariel 就係最少抽到。好，繼續拆埋啲公主先。公主咧，仲有呢兩盒。呢個咧應該係一個大啲嘅收納盒嚟嘅。咁呢個嗰個隱藏款咧就唔係 Ariel 啦，係 Rapunzel。我係希望我會抽到 Ariel 啊！你想唔估係咩啊 ？Ariel。呢度好似有啲牽絲，需要拎開先。好混亂而家，不過好大一個，好正。説什麼就係什麼。我同白雪係好 friend 啦，成日都有佢份㗎，真係呢單嘢。唉，幾靚嘅，不過佢啱先呢塊牌係放喺邊㗎？哦，咁樣。咦？你唔好笑啦，唔好笑到咁衰。咁樣原來佢後面仲有一塊牌就插後面，跟住呢個小嘅一個絲帶咁嘅就係喺前面咁樣嘅。但係呢個幾靚喎，呢個真係好似可以裝啲萬字夾啊、橡筋嗰啲，可以擺喺台頭這個。哎呀，唔好撞款啦，好驚啊！我每次都係臭手啊，救命！你仲未開到你啱先嗰個啊？由佢咯。大家幫我全民集氣。我冇睇啱先嗰塊膠係咩嚟嘅。好緊張啊 ！Merida，你哋有冇睇啊？我都中意呢套卡通嘅。哇，好有型啊 ！Merida 呢個咧，除咗佢背後嗰個牌啦，前面嗰個名之外咧，佢仲有自己把劍嘅。果然係勇敢嘅 Merida。好，我暫時都冇撞款啦，都已經係非常之好噶啦，我覺得。跟住咧，我要拆呢個，呢個係好可愛的，全部咧都係 Chip and Dale 嚟嘅，所以我開到邊個都會好開心噶啦。哇，好 Q 啊！呢個佢係應該攞住咗半個冬甩咯，係咪啊？睇下先。呢個叫做榛果甜甜圈，原來佢有另一個，即係中間呢兩個咧，佢哋拼埋一齊應該就係一個心咁樣咯。唔知有冇咁好彩咧？仲有一粒，唔好撞款啦，或者係另一邊嘅心啦。好正啊！我哋今次買咗咁多個盲盒。同埋呢啲都係之前想要，但一直都冇買到，覺得貴唔買。喂，撞咗款啦！係咪啊？唔係，你調翻轉佢咪合到個心出嚟咯。咁啊？啊！佢係有嗰啲磁石㗎，所以如果其實係即係另一邊嘅話係應該會自己黐住咯。但我哋已經撞咗款啦，冇計啦，你哋放埋一邊先。好，然之後咧就係拆。喂，你買咗兩粒啊？呢個係一個好似郵票咁樣嘅嘢嚟。其實我哋之前已經中過一個小飛象㗎啦，不過因為我老公都覺得其他款都好得意，所以我哋咧就睇下啦。原來佢話冇中過，咁希望今次會中到小飛象俾佢啦。你想唔想睇張卡？你想睇我查？睇我查係咪？
覺得唔係小飛你摸下佢啊！唔係，冇嗰啲好大嘅耳朵咁樣。我最唔想要就係怪獸咯。維尼熊嗯。好 Q 啊！我覺得屋企啲維尼熊好襯。攞埋嚟我個架㗎，睇下。原來佢後面自己帶一個架，你咁樣放落去，好似卡片咁。你放喺你台面咯，跟住啲人問你叫咩名，你話你係維尼熊咯。開埋呢個先，希望係小飛象啦。呢個你自己攞㗎嘛，係咪啊？應該你手氣好過我嘅。我買咗咁多個公主，一個 Ariel 都冇啊！仲係兩個白雪大佬。呢個咩都好難聽啊！好似唔同咯，摸落去。我唔估啦，直接開。唔知講咩好。不過開心嘅事唔好俾佢停啦，繼續。喂，呢個係好靚嘅，呢個係一個開窗嘅款式。我個人呢係想要 Tinkerbell。佢嗰個搣嗰條嘢喺邊 ？Tinkerbell。呢個睇嚟你嘅手氣同我都係差唔多，都係渣渣地。你想要邊個？我俾個盒你睇。米奇老鼠咯。係嘛？想要邊隻？米奇老鼠咯。米奇老鼠啊？係啊，因為隱藏版。Marie 都靚，中意。又有假嘅喎呢個。咁樣。我哋拆咗幾多個盲盒啊？你數下幫我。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仲好多啊呢個。呢個唔記得講，呢個都係小飛象系列嚟嘅。之前係咪抽過一隻啊？有㗎。係啦，咁咧因為上次抽唔到最想要嗰隻，所以而家再抽過。好靚喎！佢呢個盒。緊唔緊張？我唔睇入面個卡，你話你想要邊隻啊？你見到啦？唔可以出貓㗎！你想要邊隻啊？出咗貓啊？係想要嗰隻啊？係點樣㗎？佢仲有啲配件㗎。哦，佢係咁樣，跟住嗰個呢個叫咩？馬戲團嗰個帽就咁樣吸住佢。咁所以喺出面嘅，佢係咁樣個咯。係咪你最想要嘅款啊？呢個？唔係。唔係啊，但我哋冇撞款啦，至少。都未拆第二個。冇攞得一隻咋？得一隻咋？你攞咗一隻咋？係喎。拆晒啦！我哋啲盲盒拆得好爽，不過冇拆到我最想要嗰啲嘢咯，但係都開心嘅。我覺得最靚咧，其實係揾下先。我覺得最靚咧，其實係呢個盒嘅系列嘅，因為佢個盒比我想象中要大啦，唔係好似實用一啲。跟住至於呢個公主真係得啖笑咯，即係佢個盒勁晒，個窿又勁晒，唔知我嚟做乜咁樣。咁同埋我裝咗啲嘢落去之後，佢條裙就會唔係好靚咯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佢呢個藍窗嘅 Miniso 嘅 pop up 咧係擺到10月12號，咁即係好似下個星期，如果大家咧都想去買啲平嘅盲盒咧，就要趁把握機會啦。咁咧佢同場其實仲有其他唔係迪士尼嘅款式嘅，咁不過我哋就冇買啦，就是這樣，拜拜。